Hello，呢嚿嘢似唔似嗰啲人咧驗眼嗰啲咧托住，跟住你望嚿嘢咧就會有個熱氣球嗰個公仔喺度咧，咁啊然後有啲氣打落去咁樣。咁當然今日咧個課題唔係想講驗眼啊，咁呢嚿嘢你見到咧好似個戒指係咪啊？咁咧呢度我呢度係鑽石，不過依家做唔到個特技效果，做呢個鑽石啦咁樣啦。哇！咁就好明顯呢啲鐘數大家返晒工咁樣，你預咗冇人睇緊啦。咁如果你唔知點解你放 break 嘅時候係得閒睇，喂你又咦嗨，喂嗨，我揮下手先。佢哋竟然有時間放 break，係咪收市？係我其實專登揀4:3之後咧收市之後，大家可能有啲 tea break 嘅時間啊，好心機女我哋揀呢啲時間做直播，咁輕鬆下啦咁啊。咁當然啦，你睇完你都唔可以，大家都未必可以即時跟住做啦咁樣。咁同埋我啲 fans 好多時都係啲退休人士或者中年人士，都唔使翻工噶嘛。咁點都好啦，其實佢預咗個直播咧，就再喺個 Facebook 同埋個 IG 度留底噶啦。同埋咧，上次我記得好似係有即係 set 到話會喺 YouTube 嗰度會 hello 喂 YouTube 嗰度話會再擺翻 replay 咧，但係我仲未 download 到落嚟，係啊，呢個都要 sorry 先。咁講翻呢個環啦，咁樣咧，大家唔知攞嚟做乜啦。我接嗨到個掣，喂 sorry 回覆翻啦，我喺度啦 hello 翻嚟啦，我唔知做乜嘢。哦，原來個標嗰度嗨到個掣啊！唉，sorry，係啦，喂，從頭嚟過啦，我哋即係又標翻啲同學出嚟。咁咧係咧呢個 party swing 嚟嘅，咁就普拉提環啦。咁其實就學即係其實小妹都講下自己 profile 先。我除咗係一個瑜伽老師之外啦，亦都係一個普拉提導師嚟嘅。不過 MedWork 咁唔係近來而家大熱，大家都話見到啲 reformer 嗰啲啊，咁我就唔係 reformer 嘅導師，但係 MedWork 咧，我哋其實都好多用具啦。咁跟我上堂嘅學生都知㗎啦，我哋有 party swing 啦，有 party 波仔啦咁樣啦。咁就琴日啦，就上幾班啦，不論銀髮族定 running yoga 嘅同學都好咧，都見過佢㗎啦。今日都有用到佢。咁但係就啲同學就用得好辛苦，即係你有冇諗過呢嚿嘢咧？你上堂前咧坐喺度撳下，以為好撳咁樣喺度做緊 CPR 啊，係啊，點知咧就好難撳啦。咁因為咧其實咧你睇佢好似好易撳咁樣，但係都有啲位你加埋其他動作嘅時候，你發現好唔係容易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本身係做開 gym 嘅，可能你都會覺得呢啲阻力算得係咩啦咁樣啦。咁但係就其實琴日都有幾位男學生陣亡咗。如果你睇翻呢條片，知道我講緊你嘅就 PM 我啦 ，hello 啦。咁事不宜遲，講翻點解今日開 live 啦，都係就係想將我呢兩日教嘅一啲動作咧，可能覺得啲同學做得唔係太好啦，再將一啲心得咧就分析翻即係再講解翻、分享翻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，即係見到一啲店鋪啦，同埋咧其實就我冇做啲帶貨直播嘅，即係你見到某啲網上商店咧，呢排又話特價咁樣，你唔小心 search 到呢嚿嘢咧，咁佢又好平咧，你買之前咧就要三思下，你係咪真係買翻嚟？其實我成日都叫啲學生買抵嘅呢嚿嘢，因為你攝喺個門口啊，或者你唔知勾喺屋企邊度咧，你會覺得佢嘅存在感係有得嚟，又唔係太壓榨嘅，咁又可以練到嘢啦。咁但係就即係有啲質素係其實幾差下嘅，咁所以咧大家都要小心，唔好因為佢太平嘅關係咧就買咗啲劣質嘅，因為都有啲危險。你見到呢條嘢咧，其實包膠咧，咁你可以望下呢嚿嘢。係啊，我趁呢個直播未太多人睇嘅時候，喂又見到啲人加入啊，撳下先，撳下揮手先，喂嗨，知道你入咗嚟。咁呢度咧，你發現係一個膠嘅嘢。咁如果你諗下啦，撳下你撳多幾萬次之後，佢冇乜話俾你聽，佢撳咗幾多次之後會炮火呢啲承諾冇嘅。咁咧佢如果穿咗咧，咁佢呢條管咧，呢條膠管咧就會 protect 佢，即係等佢唔會一嘢插
穿咗咁樣整到即係使用者啦。咁所以其實即係佢呢條嘢你唔好諗住為佢怪怪的咁樣剪走去啦。係有時我有啲朋友咧，佢哋分享一啲生活小節細節咧，佢哋一見到有啲嘢唔順眼咧，就亂咁 cut 咗人哋嘅。咁雖然呢個創意係好好，但係你要知道佢本身背後為乜要整條咁嘅嘢喺度，唔會冇原因嘅。我覺得有好多嘢都咁好啦，咁就講翻個安全嘅嘢啦。咁呢度佢包膠一定要即係有包到啦，你買嘅時候。咁另外咧就係咧佢一個圓形。係啦，佢唔係一個橢圓形嚟嘅，你係撳到變橢圓。但係如果佢翻唔翻去圓形咧，亦都係意會住啲乜嘢咧？佢就爛㗎啦，係啦，你都係暫時唔好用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咁啱，你真係網上訂購咗咧，咁你即係睇下佢夠唔夠圓。咁當然啦，你唔會揾佢圓規去試佢嘅嘛。講咗好多呢啲古怪嘅廢話添，但係即係我其實個腦係諗埋啲咁嘅嘢㗎啦。嗱咁講翻我哋即係點練同埋有啲咩今日大家練得唔好嗰啲咧，咁我就即係同大家溫下書啦。咁咧我就坐翻去個老師位度，説翻我先。好啦，咁咧就另一個動作咧就係關於嗰個手臂啦。咁夏天大家都好擔心呢個手臂，就係又要着短袖衫，甚至乎好似我咁樣成日着背心咧，咁啊唔好睇，咁就想練下啲線條啦。咁有個經典動作嘅，咁有個經典動作咧，就大家咧就雙手合十，拉起手臂啦。咁拉起手臂嘅時候，記住呢度唔好咬晒出嚟啦。咁我哋希望個手臂盡量都係靠近耳仔嘅，盡量嘅啫。但係你靠近唔到咧，即係呢啲位仲係緊緊地咧，咁就要睇翻我哋上幾集開放呢個膊頭空腔嗰幾集啦，又叫你哋睇翻嗰幾集啦。嗱咁唔好差咁遠啦。咁我哋咧，即係拉起個手臂之後咧，我哋就嘗試屈手踭，咁然後手臂咧就好似劈咗去後邊咁啦。咁呢個手臂咧就要利用呢度啲力咧夾翻佢埋嚟嘅，同埋呢個三頭肌要夠力，佢即係 keep 住個手踭貼佢塊面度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同呢個 ring 有咩關係咧？咁就係咧啲朋友咧如果係空氣式咁樣，即係呢個自己做咧。咁你做到好似古天樂今期流行咁樣，你做咗10萬下，你都唔覺得有嘢有意思噶嘛？咁你就想用阻力嘅嘢啦。咁但係一用阻力嘅嘢咧，就發現咧，你一舉起咧，咁隻手就會咁樣牙開，硬係夾唔埋嘅，叫你夾埋都夾唔埋，甚至我叫個學生我用隻手去撳佢嘅手踭啦，佢都好牙開，佢牙開嘅力可能大過我撳佢嘅力，我覺得。咁點解收唔埋咧？就係因為你個三頭肌太個雞啦，弱雞啦咁樣，咁但唔係練唔到嘅。咁總之你做嘅時候咧，即係譬如你撳即係舉起個環撳住個環啦，俾少少阻力啦。咁你一路咧咁嘗試去你提自己，你靠住個面頰啦，咁你唔好俾佢牙開。一牙開其實嗰個幅度你再做落去，再夾翻埋嚟咧都冇意思嘅。但係好多時大家都聽到我話喂，將個手踭夾翻入去啦，咁佢先接咗再夾，咁大家就諗住以結果為目標啦，但係 sorry， 我哋嘅鍛鍊係唔係以結果為目標？練習嘅過程係好重要嘅，你過程之中你要夾住個手踭去嘅啦，咁你先可以夾翻埋個手臂嘅，即係練到嗰度肌力嘅。咁所以咧，若然你即係曲唔晒成隻手踭咧，你就盡做喺你曲到手踭嘅幅度嘅，咁你就上翻去，咁慢慢做下建立咗啲肌肉，佢會最後你可以做到 full range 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即係關於上身手臂嘅動作啦。咁第二個動作咧就係今日做嗰個側身嗰個腿部嘅動作啦。咁即係叫啲學生咁樣即係坐喺度瞓側啦。咁然後咧就個腳要打開佢啦。我唔知個鏡頭係咪出咗，我要褪後啲先。太高啦我，太長啦我都。好嗱咁咧呢個又係舐嘢嘅我覺得。咁咧次次都係咧叫佢哋咧將個盤骨擰翻正垂直對於呢個地下咧，就個話住望住隻腳啦。咁當然你可以好好欣賞你自己嘅體態嘅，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你總之唔好望，你望住前邊，好似我望住你哋一樣啦。咁呢度係垂直嘅，咁然後咧就個腳咧。佢哋咧就係咁跌向後啦，係咁跌向後啦。咁其實就係你即係擰唔正翻你個盤骨之餘咧，呢個 core 又收得唔夠實，所以個人就會跌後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咧即係講翻件事咧，其實咧
應該就喺度好疏光咁樣托住個頭啦。咁我成堂就係話打側，好似我咁樣收住核心，咩都唔使做㗎啦你。咁然後咧呢個佢哋試下夾入去，係啦夾落去。咁呢個大髀內收肌當然要用力啦。咁如果你咧想練埋呢個側邊嘅肌肉咧，咁你升起你條腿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你見我瞓翻側翻落嚟嘅。如果你咧啲腳喺度反嚟反去咁啊，即係證明你呢度收唔實就會反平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你哋要突破咗個心理關口咧，就係、是、千祈你就唔好望住你隻腳向翻前望，係人一定向前望嘅咁解啦。咁跟住就係、是、最琴晚最摧毀大家信心嘅一個動作啦，因為呢幾日最摧毀大家信心嘅動作啦。咁我先示範最難嗰個幅度去俾大家去了解下究竟件事有幾摧毀啦。咁咧就首先咧就嚟將呢個環咧，咁你就用腳嘅腳內側嘅位置頂住啦。咁你就要豎起隻腳啦，咁即係好似做咗個船式咁樣啦。咁呢個腳咧夾埋去啦，跟然後咧你再將加埋嚟咧呢個嘅腿咧腳撥動啦，係啦。咁咧如果你睇完你唔想做咧，咁啊〜冇辦法，你上堂係一定要做嘅，上我堂一定要強迫勞動嘅，係啦。咁轉嘅時候啦，咁你個身體要保持到挺直啦。咁當然你話我真係挺唔到，腳都舉唔起啊，唔夠腹力啊咁啊。咁咧你就可以有幾個選項嘅，一唔夾啦，咁唔夾你就睇可唔可以自己都將到呢條腿擺到啦，因為可能你連呢個工具都冇㗎嘛，你鏡頭前俾你話我第一次見呢嚿嘢嘅啫喎，你叫我買翻去，咁你唔使買嘅，你咪自己夾住自己隻腳咯。如果你呢個都未 handle 到咧，其實你都唔使諗啊，買嗰嚿嘢住嘅，咪都唔係嘅，你連隻手臂都要嘅。咁咧呢個你唔用環同用環與唔同嘅唔用環之間咧，就係有夾同唔夾嘅選項，咁就即係3個 option 喺腳嗰度。咁上身有咩 option 咧？咁上身咧，如果你話哇我唔夠力咁樣保持個身體挺直，同埋即係頂住個身體係即係唔塌腰啦，即係你個腹唔夠力啦。咁你咧可以咧隻手綁住嘅，咁綁住得嚟咧，你膊頭都打開就門，咁樣下塌落嚟，收住個腹，升起隻腳，咁跟住你又喺度打圈兩隻腳。咁你問我其實打個圈咧個幅度咧？都係睇你個核心有幾強，你唔強你都打唔到大㗎啦個圈，咁所以咧冇指標可言嘅，你打到你就打啦。咁然後咧就係咧嗰個圈咧，我哋順時針一個圈，逆時針一個圈，其中一間 Pilates 嘅做法係啦。咁就亦都你嗰個腹肌有機會休息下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做咧順時針一個圈，逆時針一個圈咧，咁你就再做8組啦咁樣。其實講8組咧，應該大部分人都喺第4、5下都已經想走人㗎啦。咁啊咧，即係呢個開個盤口俾大家8組嘅目標。咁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咧，你就預咧，即係你譬如你做到4下，咁跟住開始 feel 到啲掙扎啦，想放棄啦，咁你 +2 加2，咁你就會好容易慢慢咧。就一路咁樣靠過你意志力咧，就再增加咗啲下數嘅，咁你就做到㗎啦。係講係容易啦，咁都要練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如果咧你選擇咧，真係好唔夠力啦你，咁你可以選擇呢個前臂膊頭對手踭，咁然後前臂頂住地下，記住呢度咧，你幾 hea 都好咧，都唔好同我塌晒條腰啦，收實個腹，舉高隻腳。咁呢個咧嘅腳咧，就其實你見到都可以撥得。即係比較大，咁你會諗呢件事啦，就係話啦，咁其實你個核心咧，你做緊，即係核心嘅肌肉係得咁多㗎啦。咁如果你咧越係冇 support，咁你個腳可以喐嘅幅度就越少，因為你嘅上身個都有個核心肌肉個要求啊嘛，餅係得咁大㗎啦咁樣。咁所以如果咧，即係你係越做越傻喺度講嘢，做都唔係易事。咁就如果你剛剛你感覺到你嘅腹肌係被虐待嘅，咁就證明呢單嘢 work 啦。咁咧你又可以咧日日都做下啦。咁其實嘥你嘅時間都唔係太多嘅啫。
咁你想即係收身啊咁樣咧，其實呢一個都真係唔係難嘅個動作，你持之以恆一定會幫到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冇乜自律性嘅朋友咧，其實歡迎你咧俾個自律你哋嘅，會俾個紀律你哋嘅，咁你就可以參加我哋嘅 course 啊咁樣啦，即係銀髮族啦，或者 fitness yoga 啦，甚至乎你係跑友嘅，你 running yoga 都可以會獲得我嘅指導啦。咁原來你話哇原來咁辛苦，咁都係嗰句啦。有啲嘢咧，你都要付出代價，你先至會換取到個成效翻嚟嘅。就躺平係唔會換到啲乜嘢嘅，係啦咁啊，換到啲咩啊？躺平都唔係幾 relax 咁睇你要啲咩啦，係咪？咁係啦，如果一個 party swing 嘅動作其實都好多變化，可以用可以唔用，咁用咗佢又有佢嘅趣味啦，我叫做但係大家可能話唔係趣味，辛苦啦咁樣，睇你點睇嘅啫啲嘢。咁就係啦，咁如果你有興趣接觸多啲 practice 或者 yoga 嘅話咧，咁啊又得閒揾我啦咁樣啦，咁你可以 PM 我啦，如果你有問題，唔一定話你真係要上堂先揾到我嘅。咁喺我哋嘅IG 係啦，或者係 Facebook。咁你都可以PM 我問翻一啲同運動相關嘅問題嘅，咁就如果即係答到你盡答啦，答唔到你就我都話俾你聽，揾個第二個人答你啦，或者俾啲即係參考資料你自己睇啦，睇下得唔得啦？答唔到我都會俾個回應你嘅，係啦。咁冇乜嘢咧，我就要我嘅訓練啦。咁咧你哋咧就繼續翻屋企，喂練下識咗佢先。喂 ，hello， 話揮個手先，但係我收檔嘅啦，而家先得閒撳翻個電話，今日用前置鏡頭嚟拍，係啊，咁所以 close 咗佢啦。喂，拜拜。